咁動咧，就係有時企喺佢哋後邊，見到佢哋拖住手行，我哋係好難揾伴侶，咁揾到嘅其實都會好珍惜，羨慕一定會有㗎啦，我哋哇好 sweet 啊，真係。讀俾你打斜部車，攝即你知，去咁咪睇到咯。哇，OK。矮小症患者 Little People 又稱為侏儒 ，Katie 同江仔就係呢個症狀嘅同路人，兩個人就係因為參加咗矮小症同路人嘅活動而認識，拍拖咗2年，而家一齊生活嘅兩個人，大家都話好羨慕佢哋。大美督就係我哋第一次相處嘅地方，我曾經都有諗過啊，佢係咪對我有啲興趣咧？係咪想同我一齊咧？咁話晒我都係一個靚女嚟㗎嘛，我對你有興趣。Very good。講啊，係咪啊？你知踩單車好過癮㗎啦，我哋漸漸拋離咗其他人。簡單啲嚟講，就係我哋個步伐有啲相近咯，其他人追唔到啦，係得佢先追到我嘅啫。係，好似係你追緊我喎。係咩？唔係你追到我咩？唔係。大美督之後，江仔就展開咗熱烈嘅電話攻勢。佢好欣賞 Katie 獨立好動嘅性格，覺得同自己好相似。同路人好少會好似我哋咁樣去，即係咁多戶外活動。因為本身矮小症嚟講咧，我哋啲骨骼肌肉啊，同正常人有啲分別，所以都係會 keep 住做運動同埋 keep 住個體重。如果唔係，就我哋嘅下半身承受唔到個重量。啊，就呢部啦，啱晒你踩啊！咦，但係呢個要就低啲。你而家試下上嚟啦，得唔得？阿哥就係呢。受限於身高，矮小症嘅患者做運動一啲都唔簡單。例如踩單車咁樣，佢哋只可以踩到小童嘅款式，成人踩50分鐘就到嘅地方，佢哋足足要花多1倍時間有多。呢一啲生活上嘅一點一滴差異，令到 Katie 即使感受到江仔對自己有好感，但係都唔敢接受，立定咗決心，一於單身過日子。佢本身嘅諗法就係話，佢本身都已經矮㗎啦，拖住個伴侶一齊出嚟咁矮嘅時候，周邊啲人會點樣睇啊？矮小症係絕對有影響喺愛情嗰方面，因為會覺得一個正常人嚟講，揾個伴侶都寧願揾個正常，唔會揾你咯。你唔可以理咁多喎，咁有時中意同埋愛，你就行㗎咯要。我哋唔係活喺人哋嘅眼光之中。講就自信，但係因為江仔喺中學時期曾經因為屋企人同埋社會嘅壓力，同正常身高嘅女仔拍拖冇幾耐就分手，所以第一次拖起 Katie 隻手走上街頭嘅時候，其實佢一樣好怕有歧視嘅目光。點不知出到街嘅時候，估唔到嗰個 feedback 係另外一樣嘢，係一個唔識嘅人會同你行埋嚟同你講。喂，我真係好高興戥你哋開心，一個咁講，2個咁講，都可能講緊係10個都咁講咯。相見好，同住難，一齊去生活，性格先開始見真章。有時我覺得佢有啲執着咯，同埋有好多嘢應該咁做，但係佢又要轉咗個彎先去做。Katie 口中所講嘅就係、之前江仔唔聽佢勸告，堅持要自己申請港鐵嘅殘疾人士2蚊乘車優惠。哇，冇可能咁樣個個都係申請啦，咁佢堅持都唔順我嘅，到頭又 ban 翻嚟，你唔合乎資格，佢先至死心咯。即係我覺得有時呢啲佢就會唔聽我講咯，係咯。因為侏儒症喺傷殘人士之中屬於灰色地帶，要視乎個人嘅實際活動情況，所以有部分人被評為唔屬於社署規定之下嘅殘疾人士，申請唔到傷殘津貼，而乘車優惠又同津貼掛鈎。江仔就係其中一名唔符合資格申請嘅人。好多人話你唔得，咁你唔得乜嘢先得㗎？背後係因為我真係需要呢個2蚊優惠，即係你行50步，咁我可能要行100步。我直情係要搭車，係要搭到去嗰一個點喎。喂，咁你可以搭的士，但係搭的士真係貴啊嘛。矮小症嘅患者四肢比較短，下身嘅負荷比較大，所以關節容易出現提早退化。
風濕、坐骨神經痛亦都隨之而嚟。即係嗰陣時後生會覺得，我自己有收入嘅識揾錢咯，我使乜理津貼我啊？但係而家唔得，我唔行，我要搭車。因為你會知道自己啲骨唔得咯。我哋生活上各樣各樣真係遇到有困難嘅，外形啊各樣各樣都係同對象唔同。我就覺得我哋都屬於肢體傷殘嘅人士咯。生命碰壁，但係生活路上佢哋慶幸有大家一齊傻下傻下咁過日子。如果遇到一啲比較高少少嘅提款機，可能大家互相幫助，可能佢撳緊機嗰時，我會喺後邊幫佢遮一遮啊。有時啲插蘇位高嘅話咧，啲條會插咗之後我掹唔翻出嚟，咁我會喺嗰個位置嗰度跪低，咁樣俯低咁樣低，由佢去踩上我呢一度個膊頭咁樣，因為我覺得辦法總比困難多咯。而家佢哋每個禮拜都會去做義工，同樣係矮小症嘅小朋友去玩。但係佢哋知道兩個人生出嚟嘅下一代至少有75% 係矮小症患者，所以都冇諗過要生小朋友。我細個都係俾人取笑就係點解你老豆我咁高，但係你咁矮嘅？咁如果我生出嚟嘅話，調翻轉頭咁樣問點解你咁高，但係你爸爸媽媽咁矮嘅？咁我覺得個小朋友都係會難受咯，即係不論個小朋友高又或矮嘅話，人生就要有啲遺憾㗎啦。咁如果呢一個遺憾對其他小朋友好啲嘅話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有遺憾，但係都可以快樂。樂觀嘅佢哋最討厭成為生命鬥士，但係同路人之間嘅小確幸，佢哋就話神高神大嘅我哋無福消受啦。自從認識咗 Katie 之後咧，原來佢一路買緊童裝，咁跟佢買童裝原來平啲喎，咁原來一路都買貴咗好幾十年咁樣買童裝，係啊，唔使改，但係就窄少少咯。而家覺得適唔適啊？夠唔夠？唔知啊，你覺得咧？新春 Q 財運，答5題分10萬，動腦 Q 星期1至5晚10點半 ，Let's Q the money。